片都得嘅，冇相關啊，可以睇睇層次。係啊，之後另外一種啊，好之後啊，如果人哋答或者你可以係咩咧？呢邊手，呢邊手，佢就踎低啦。掂啦。之後如果繼續落去係咩咧？呢隻手就係出拳打。哇！識唔識啊？因為詠春拳咧係主要係近身動作嘅，譬如一啲拍手啦，一拳係一拍出，唔使做太拳，呢個反應唔錯。漫畫嗰啲就有呢個慢㗎啦，拍打我哋一般一拳簡單啲啦，一二係啦，如果快啲啊，睇下就係咁樣。哇！佢都動到好啊，咩事啊？好多謝你做啦。好，阿寶，即係頭先咧，我都有講，頭先你出嗰個拳真係咁快嘅，可唔可以表演俾大家睇啊？冇認真，冇喺度啦。冇認真，頭先有一隻咁大隻嘅，但係俾我督到漏風咗。吹翻個咯你。其實一般啦，詠春拳咧係你見係車輪啊。一般如果係3下以上，咁去擊倒對方，因為詠春拳係由一個我哋師祖啊葉詠春所創，係一個女生嘅。咁女生嚟講，可能力度冇男生咁強，所以會出招唔會一下係3下或以上嘅，大概係呢個速度去做。真係知道有風啊！就係會係一個會連續攻擊去打嘅。咁段師傅或者要好，演得好好啊！要對 T 一 T 手咁啊嘛，唔使啦。人哋咁喺度飛手，我今年唔夠佢打㗎已經，所以頭先真係有冇 feel 到個頭髮喐到？咁我隻手去打啦。冇，真係大家咧去睇㗎係嘛？有一種練習嘅方式，其實大家睇電影睇到嘅，就話黐手嘅動作。黐手咧，我哋教慢少少，因為好驚嘅而家。黐手就係話大家喺呢個過程度，感覺對方嘅手喐，譬如而家咁，佢而家可以打我，呢條就可以打我。係嘛？佢一打我，咁我哋黐手過程咧，就係當對方喐，過幾下手，佢一過。大家睇到咧，我哋係會自己答嘅，因為都唔需要答，因為詠春就係要一個自然反應。譬如睇到打過嚟一打，佢一下我啦，我即刻喺個自然反應，即刻做到係咪？即係佢即刻做到個自然反應。咁啊，兩個一定要下邊啦，呢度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唔需要夾。但係咧，詠春拳咧要練到咁咧，小朋友咧，經過長期練，各位小朋友唔好食太好客氣咗，枕頭攞亂咁打。OK， 其他嘢咧，我都好少示範嘅，即係實際打㗎嘛，比較樣兵嘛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好大家好練啊！即係已經錄低嘅朋友，翻去如果要睇慢啲嘅話，唔想上網唔想 upload 上網，如果唔係反拳多邊個想 YouTube 你嘅 ID 啊？即係自己睇到啦，聽你嚟，如果唔係捉你 ID。好，咁咯，今日時候都唔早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邀請我哋嘅呢一個展師傅咧，就頒發一啲紀念品啦，好唔好？俾學生即係